買演唱會飛食白果，買彩票又食白果，而家連玩香港暖流極速15秒我都食白果啊！唔好嬲啦，醫師送俾你啊！何醫師，我已經食好多白果啦，你仲俾白果我食？白果好啊，可以幫我哋咧補腎納氣，條氣咪順翻晒咯。中醫相信咧，白色入肺，肺主皮毛，所以我哋多選用咧入肺經嘅食品，可以幫我哋咧補肺潤燥，滋養我哋嘅肌膚。另外咧，最適合咧我哋夏天暴曬咗之後咧，對肌膚修補咧係有一定嘅功效㗎噃。居家百子櫃，我哋可以常備腐竹、白果、百合同埋冰糖，我哋可以製造白果、腐竹、百合糖水，可以幫我哋益肺止咳、潤燥安神。我哋首先將以上嘅材料洗乾淨，腐竹咧就可以用熱水浸泡10分鐘，再將白果同埋浸軟咗嘅腐竹同埋百合分成片狀咁加入，水滾之後咧大概煮15分鐘。加入冰糖之後咧，再煮多15分鐘，直至冰糖融化。期間咧要小心不斷攪勻，直至咧啲腐竹完全融化就可以食用㗎啦。最適合咧熱性體質嘅人士，但係要注意幼兒啦同埋孕婦咧就唔適合食用。咁每個禮拜我哋可以食用1至2次嘅。